部馬匹入晒閘，第4場賽事準備一起步。嗱，出得好齊呢場，咁啊前邊啊花心大少力搶嘅，咁啊同埋神風兩隻喺前邊，咁啊跟實啊就係活力之寶，然後江上旺，咁啊後一啲呢，就有遠東特使喺外檔，亦都衝上嚟第2位。咁而家前邊啊就係花心大少、遠東特使、神風，咁啊跟實啊就有宜翠、江上旺、活力之寶，後一啲呢，就係紅風掌聲。然後就係卓畫，咁啊再後一啲呢，就係呢隻百利威、博得好、金蘋果、意利高咁樣。咁啊而家呢，開始轉緊彎，前邊呢，我哋見到啊花心大少領先3個馬位，跟實遠東特使，然後就係神風宜翠。咁啊後一啲呢，就係有紅風、江上旺、活力之寶、掌聲、卓畫、意利高，然後就係呢隻百利威。咁啊後啲呢，就係呢個啊博得好啊同埋金蘋果嘅。有一轉返入直路，前邊我哋而家見到呢，就係有呢個花心大少，咁啊跟實就係遠東特使、神風，咁啊再後一啲呢，就有卓畫，大外檔嗰度呢，就係掌聲嘅，掌聲而家都衝得幾勁嘅，咁啊嚟到呢度呢，就係花心大少、紅風啊。跟實就係百利威、掌聲咁樣一排馬衝車，而家呢，就係百利威鬥掌聲，掌聲紅風百利威，掌聲紅風百利威。